咁咧就想做翻一啲好簡單嘅設定，咁就令到佢哋兩個部機可以同時相用啦。你試一次俾你睇嗱，其實咧個過程好簡單嘅啫。你咁試俾你睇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撳呢一個功能啦，功能鍵啦，跟住輸入密碼，咁密碼就係1、2、3嘅啫。跟住就輸入功能鍵一撳，跟住我哋就去到第5個步驟啦。第5就係網絡嘅設定。網絡設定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撳翻呢個功能鍵啦，撳1下、2下。嗱2下之後咧，佢就會有一個ID 俾你輸入啦。咁就我哋順序咁樣啦，由01開始，02、03、04咁樣去設定啦。咁01，咁設定完之後咧，撳翻 function， 跟住喺第3個步驟咧，係咪第3個步驟？係。第3個步驟咧，我哋就輸入1啦，跟住之後輸入2，再輸入功能鍵，再用翻箭嘴啦，推翻出去啦，咁就行翻頭先嘅步驟。01，咁喺呢一度咧就揀 DHCP 啦，咁設定佢係分機啦，2就係分機，咁就設定翻 master。我揀 default 200咪得咯，喂，唔使撳咪變咗。我個揀 default 200得。啊。跟住其他設定咧。唔使啦。Yes。咁就搞掂啦。嗱呢啲咧好簡單，點樣裝上去個架度咧？咁佢得2條線嘅啫，一條咧就係電源線啦，電源線跟翻呢個位插上去，得唔得呢一步？插上去呢度。插電啊嘛，插電。插呢度。係啦，插呢度，咁樣插呢度。跟住網絡線咧，插呢度，呢度有個窿嘅。呢條線網絡線。係啦，跟住聽到啪一聲咧，咁嘅位置得㗎啦。跟住就可以放翻入去，跟住開關，咁就搞掂啦。記住呢3個步驟。你可以試一試，睇下有冇邊一度嘅問題。係啦。跟住呢個網絡線咧就插係啦，冇錯，係啦，跟住掛上去，跟住掛翻上去，掛上呢度咯。係啦，呢度有個凹位嘅，咁你呢度喺呢個位，我哋係打側啦，咁樣係啦，跟住就係啦，跟住開翻開關掣，開關，係啦，咁就完成啦。跟住等半分鐘，係啦，等半分鐘，係啦，咁佢就會設定翻部機咯。呢要呢咁呢要點啊？呢個係功能鍵嚟嘅，咁好多時都會用得到㗎，呢個功能鍵。等半分鐘要點啊？等佢出嚟起咗部機先。好啦，當你見到個時間嘅時候咧，有時間有日期咧，係啦，咁就已經可以正常運作㗎。你試下撳個咁嗱，而家我一步一步咁教你啦，你就可以試下撳掣啦。咁首先咧，你就撳功能鍵啦。咁呢個係啦，撳一下功能鍵，跟住輸入一個密碼就係1、2、3。呢個係啦。1、2、3，跟住功能鍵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撳5。呢個5。係啦。跟住之後咧就撳功能鍵。再撳功能鍵。跟住喺呢度咧就撳01，呢個係第一步。01。第二步嘅02啊，01。係啦，01，跟住功能鍵。跟住之後撳1。跟住之後撳2、3，跟住之後撳功能鍵，再撳功能鍵，跟住撳1，咁啊完成啦。咁就設定咗一部機啦。係啦，就咁簡單。要唔要啊？如此類推。要唔要？呢個未入機面，命啲咁命唔知佢撳幾次。
係啦，你再重複做翻一個步驟，呢幾步都。就你知你撳咗幾多次㗎啦。係啦，咁我都會寫埋俾你睇。你第一至咁個功能線係嘛？嚇，功能鍵。係啦。至1、2、3嗰下。係啦，呢個係輸入密碼嘅。1、2、3要撳一個。係啦。至01嚇。未去到嘅，咁其實呢一步驟咧，我都要寫翻俾你睇，咁你就會睇得到嗰個流程係點樣樣咯。其實可能寫都唔使寫。寫唔使寫啊？其實寫多幾次可能會熟咗。先。係。至1啊。係。1、2、3嚇。係啦。密碼嚟嘅。3，呢個就密碼嚟。係啦。呢個功能線。係。跟住你見到佢轉緊嗰陣時咧。係咁啦，冇錯啦。係啦。係。5啦嗱。係啦。功能線落。係啦。時間咧？時間唔使理啦。時間唔使理，再撳功能線落。係啦。至01啦。係啦。01。要撳功能線。冇錯。再撳功能線。呢個要撳1。呢個要撳1。跟住撳2。要功能線。係啦。80唔使理啦。你80唔使理。係啊，唔使理繼續啊。撳功能鍵。要功能線。跟住之後就1。搞掂。2唔使落。唔使啦。其實你瞄得都唔要撳功能鍵。跟住我哋就設定啦01啦，第一步。01之後咧，我哋就撳功能鍵。撳完功能鍵咧，就撳1。撳完1咧，就撳2。撳完2之後咧，出咗。見到呢一個數目字咧，唔使理佢，繼續撳翻 F，係啦，功能鍵。再下一步咧，你會見到80都唔使理。